Hello，大家好，大家好。哇，你見到我出現嘅話咧，就真係我已經唔喺香港啦，飛走咗啦又。所以今集咧又係錄影嘅，預先錄影定嘅咁樣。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咁喺開之前咧就 share 啦、訂閱啦、點讚啦，同埋分享啊。OK，好啦，咁今集嚟講咧，講啲咩好咧？今集就不如講翻以前老夫子睇嘅時候，有一個四言嘅古仔，我中意係叫做耐人尋味。好多嘢解釋唔到咧，都用呢個搞掂噶啦，係啦，耐人尋味。咁就講翻啲靈異嘅嘢啦。咁就之前我都全部都係講一啲靈異嘅古仔起家啦。咁同埋咧，亦都係咧出咗本書啦。咁喺我哋嗰個網站上面咧，都有一條 link 嘅，click 入去咧就可以買到噶啦。咁另外咧就係7月15號啦，書展咧我就喺5點至6點鐘呢一個鐘頭時間啦，就會喺書展個攤位嗰度啦，就幫大家簽名嘅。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就記得過嚟揾我啦。OK，好啦，咁我哋就言歸正傳啦。咁我頭先咧食嘢嘅時候咧，仲同朋友傾開啲嘢嘅，咁講下講下係講一間關於醫院嘅嘢。醫院嘅嘢，咁就講起咧，廣華醫院咧就重新裝修晒喎，都幾靚喎，可以媲美一啲私家醫院喎咁樣。咁佢就話係啊，依家新翼嗰邊都唔錯啊咁樣。咁就令我咧就諗翻起，亦都同佢講翻起咧，之前咧好耐之前，我諗應該30幾年之前啦。咁我醫院咧就係探我老豆嘅，咁嗰時就細個啦，年紀都得10零歲嘅啫，30幾年前嘅時候咁樣，咁就去對面買嘢食，買嗰啲我唔記得係牛腩麵定咩啦，因為醫院啲伙食其實真係好差嘅。咁我嗰時就夜晚啦，我記得買咗之後咧，就入翻去大堂啦，咁就搭 lift 上去嘅，咁我就上到某一層嘅時候咧，就架 lift 停咗啦，咁一開 lift 門嘅咧，全層都係黑色嘅，空框框，一盞燈都冇嘅，但係有微弱嘅 lift 裏邊嘅燈咧，影出邊咧，我係隱約見到有3副中式嘅棺材，係僵屍嗰啲中式棺材，3副係擠正喺我面前嘅，距離有幾遠真係唔知，但係喺 lift 嘅燈光反射出去出邊咧，喺好空曠嘅環境裏邊就見到呢3副棺材。哇！當時我心真係涼咗一截啦，咁就哇咩料咧？咁啊嗱嗱聲撳個 lift 啦，就撳翻落去地下邊嗰層嘅。其實我唔知自己撳咗邊一層啦，總之有得撳有得落就算數啦。撳咗之後啦，架 lift 我覺得好似係唔知落咗一層兩層咧，就開 lift 門喎。開咗 lift 門咧係冇人入嚟嘅。咁我第一時間就衝出去啦。衝出去之後，我都唔記得嗰個環境係點樣啦。我就見到有一條樓梯，我左手邊，我就沿住樓梯一路跑到翻落地下嗰層。落到地下嗰層咧，我拱開道門咧，見到好多人啦。跟住我再跟住一班人入 lift，再撳翻上去7樓啊，係我記得7樓男病房7樓，跟住咧跟住成班人再出去就去揾翻即係我老豆住嗰張牀咁樣嘅。但係我後來又回想咧，點解入呢個時候我個 lift 係冇人咧，得我一個人咧咁樣？同埋嗰時係探病時間嚟噶嘛，因為我落樓梯嘅時候咧，落到去3樓4樓咧，其實有啲人上嚟啊，拎住嚟賓納啊、葡萄適啊，做玻璃紙包住嗰啲葡萄適啦，咁上落噶嘛。咁我就後來諗翻啦，好似有啲唔係好對啦。咁我亦都冇同屋企人講嘅嚇。因為嗰時試過講呢啲嘢咧，就實俾人鬧嘅。嗰時細個咁樣，咁但係之後再去醫院咧，探我老豆嘅時候咧，就冇再發生呢啲情況啦。咁除咗呢一個醫院之外啦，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嗰時我去過一個醫院叫咩啊？喺麗景嘅叫咩咧？瑪嘉烈定咩？我唔記得咗啦。好耐之前嘅嗰時，我家姐堂家姐啦就生仔啊，嗰時咁咧我哋就探佢嘅，因為我個堂家姐同我都相差都有20年嘅，都大嘅咁啊。嗰時我又細個，咁我記得跟住我媽去就去到即係唔係叫產房啦，總之生咗仔嘅地方啦，咁就探佢啦，咁就帶去睇 BB。
咁嗰時 BB 咧就未抱得出嚟嘅，咁我哋就係隔住一個 BB 房，裏邊好多 BB 仔喺度㗎，咁就睇 BB 嘅。咁睇 BB 嘅時候咧，亦啲姑娘有啲阿嬸啦喺邊做嘢㗎。咁我見到個情況咧，就係我堂家姐指住嗰個 BB 話：啊呢個就係㗎啦，咁樣，咁就舅父仔咩叫個 BB 同舅父仔 say hi 啦，咁樣。我就望住個 BB 啦，都幾醜樣，唔知嗰啲 BB 仔個都個樣都唔係好可愛咁樣。跟住望住佢，佢好似皺眉頭啤住我咁樣喎。咁我就同我媽講啦：哇，我 BB 好醜樣喎咁樣。跟住我阿媽就話：係啊，BB 醜樣啊，好醜樣咁。後來我先知原來 BB 要叫醜樣嘅，唔可以叫靚嘅。如果叫靚嘅話咧，就話小氣咁樣。我就呢個係我就喺嗰度就睇住 BB 睇咗一陣啦。咁我同阿姐話：你翻入去啦，即係可能生完咧冇幾耐攰，要坐啊咁樣。咁就行啦。我最尾嘅，我仲回頭啤下佢個梳化添。真係啤下佢咯，真係唔鬼醜樣噶啦。咁我啤完佢之後咧，就準備走噶啦。咁我就見到另外有一個阿嬸，就喺裏邊照顧啲 BB 仔嘅。嗰個嬸好得意喎，嗰個嬸當時我其實係唔知咩事，我而家知咩事啦。我見到嗰個嬸咧喺度抱起 BB 咧，應該係檢查下佢嘅情況，但係佢對面企咗個姑娘，咁個姑娘咧就好呆嘅嗰個樣，唔正常嘅。即係我細個覺得佢係一個好種惡嘅女人，係咪喺度鬧緊嗰個嬸咧？因為聽唔到聲㗎嘛，玻璃啊閂埋道門啊嘛，淨係見到個姑娘喺我口噏噏喺度，唔知噏乜鬼嘢啫，個樣就好惡嘅，呆呆地，但係咧就手指指咁樣㗎。但係嗰個嬸咧就完全覺得佢係睇唔到佢咁樣喎。咁個 BB 就喊到緊要嘅，個嬸度喺度湊佢啦。咁我仲同我阿媽講：哇！喺嗌交裏邊，整個 BB 仔喊啊咁。我阿媽望入去啦，咩嗌交啊？BB 嗌交啊？我話唔係喎，有姑娘喺度鬧個阿嬸，個 BB 喺度喊，但係個嬸冇理佢喎。咁我媽就望一望，我堂家姐又翻轉頭咩事啊？邊度嗌交咁樣？跟住我媽一手大力就扯走咗我啦。我仲記得扯到我好痛添，跟住扯埋一邊咧，我媽好認真咁樣咧指住我講：你唔好再亂咁講嘢啊！喺醫院度咁樣。咁我好緊張，咁我就當然唔講嘢啦。即係見到我媽個樣都幾惡噶嘛，咁樣就收爹啦，梗係唔出聲啦。咁我探完之後咧，就落翻樓下，咁啊搭的士走嘅。咁啊搭的士嘅時候咧，就唔係翻尖沙咀喎，我媽車咗去邊啊？黃大仙。咁啊去咗黃大仙咧，就即刻揾咗阿瓊姑。瓊姑咧就係如果有聽我以前講過咧，就我細個因為一個車禍咧入咗醫院，入咗醫院之後咧就基本上就係兜咗個圈喺下邊，而跟住我媽就去埋黃大仙，而呢個瓊姑咧就係黃大仙以前咧嗰啲檔口咧係賣香燭嘅，咁佢就教我媽做好多嘢，咁啊就又要戴耳環啊，又呢樣嗰樣啊，又要將我上契咗啊嗰啲咁嘅，但係又要改埋個乳名啊，好肉酸啊！依家唔好講啦，乳名啊咁樣，咁就即刻咧車咗我去揾阿瓊姑，咁啊同阿瓊姑自尋之後咧，阿瓊姑咧就拉埋我一邊啦，就唔係拉埋我一邊啊，攞咗一紮香，同埋咧唔知大家時或者依家有冇啦，去拜黃大仙咧，就另外有幾張嘢咧，好似線咁樣嘅，但係用嗰啲黃色玻璃紙整住，我唔知啲咩嚟㗎。咁咧就去咗嗰個中間嗰個位置啊，總之就係裝香掛喺度，跟住咧又要化寶，跟住揾啲香又掃過我頭啊，又整咗道符啊，又俾我袋住嘅，咁樣搞掂咗之後啦，跟住搭車翻去啦。車翻去之後咧，就唔俾我再探，即係其實都出院㗎啦，已經到滿月啦，嗰時滿月㗎啦，我記得。我哋要整紅雞蛋嘛，就我堂家姐佢個蘇蝦仔滿月嘅時候啦，去到咧出門口咧，我阿媽就同我講：你千祈唔好再亂咁講嘢啊，揾雞蛋塞住你把口啊咁樣。咁我細佬啊，我老豆嗰啲就喺度講啦，佢係最多口噶啦，見到乜嘢亂咁講。咁我就去到酒樓嘅，嗰間酒樓咧就喺彌敦道嘅，喺山林道口叫金輪酒樓。我諗冇乜人會記得啦啩，呢樣嘢真係咁就飲呢個滿月酒嘅，咁我哋都屬於半個主家席啦始終都係阿叔個女嘛咁樣，咁我哋就坐喺主家席嘅，咁啊鋪蘇蝦出嚟啦。其實我都唔敢掂個蘇蝦啦，其實有細到大我都好怕見
細路仔嘅，掂細路仔啊，唔知點解我好驚嘅嚇，即係你離遠我會望下 OK 嘅，但係你叫我抱佢掂佢咧，我就唔敢嘅。我望下蘇蝦啦，見到佢都冇乜嘢啦，都 OK 啦咁樣，咁就繼續喺度即係每月食嘢啊，咁啊大家好開心啊，咁啊食到半啦，有紅雞蛋攞嚟㗎啦，我唔知係開頭定係尾啊，總之攞紅雞蛋出嚟好似當甜品咁樣㗎。咁開雞蛋嘅時候咧，我就話：哇，好臭啊隻蛋，即係有陣味啊！但係佢又唔係臭味嘅，一種蛋嘅一種噏味咁樣啦。我就話：哇，好臭啊，唔食啊咁樣。跟住我媽揾筷子 fit 我，你又亂講嘢。我唔係喎，真係有陣味喎咁樣。咁佢就話：誒冇呢隻唔食啊，揾個袋袋住啦，即係你唔可以抌噶嘛。咁啊攞住出家先啦。咁跟住就話你唔好食啦咁樣。咁我坐喺度咪唔食咯。其實都差唔多散席啦嗰時。咁啊飲啊可樂啊咁樣，同啲表弟玩下咁樣喺度走嚟走去啦。之前細個最中意保留走嚟走去噶啦。咁我哋差唔多完㗎啦，我哋都係最尾先走嘅。咁我堂家姐抱個蘇蝦出嚟，跟住蘇蝦咧就喊得好緊要，喊到好大聲嘅。咁就以為佢瀨屎瀨尿或者肚餓啦，咁又話要餵奶啦，但係又唔食奶啊。咁我堂家姐出嚟，佢又唔係食奶喎，唔知做咩事，喊得好緊要。咁其實我嗰時係見到啲嘢嘅，我又見到個蘇蝦咧，嗰個面啊有條黑氣啊，損咗，我仲話：咦，蘇蝦塊面損咗，同我媽講係咪嗰啲送俾佢啲金鴨仔啊，刮損咗塊面咧咁樣？但係咧揩到咁嘅，咁我就同佢講：BB 塊面損咗，所以蘇蝦喊咯。咁跟住佢哋先至望一望，係喎，塊面損咗嘅，但係啲嗰條痕係綠色嘅。咁當時嚟講啦，即係我阿嬸咧都係啲水上人啊，佢哋都幾迷信，即係呢一啲嘅。佢見到咧已經知唔妥啦，咁樣就即刻就揾啲茶葉啊，同埋佢有個紅色嘅利是封，裝咗一啲粉嘅嘢嘅，粉末嘅，唔知咩嘅，撈埋茶葉啊，開咗水之後咧，就抹落個蘇蝦塊面呢度咯，抹落佢塊面。跟住咧就揾嗰啲我諗係撈友葉啊定咩啊？喺個利是邊嘅就黐落佢塊面度，黐咗搭住一陣咧就唔喊啦。唔喊之餘咧，佢就問我見到啲乜嘢，因為其實我嬸應該都知少少嘅。我話冇見到塊面有一條損咗咯，綠色嘅咯，同埋之前喺產房又見到有個姑娘喺度鬧啲同阿嬸鬧交啊，阿媽又叫我唔好講啊嗰啲咁樣咯。咁跟住我嬸應該可能知道有啲問題啦。咁第二日就去咗天后廟啊，咁跟住亦都同個蘇蝦咧又係要改啲動物嘅乳名啊，又要話又要上契啊，又要戴耳環啊嗰啲咁樣嘅。咁就好似做翻以前我細個啲嘢咁樣啦。咁啊跟住過咗一段時間啦，咁就都冇乜事發生啦。咁到個僆仔10零歲，跟住我堂家姐就全家就移民咗去美國啦，咁樣咁就到今時今日應該都冇嘢啦，因為都少聯絡啦，已經係啦咁樣咯。咁呢就係我細個之前就發生嘅嘢啦，同埋喺關於兩個醫院見到嘅嘢嘅，就係呢啲嘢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呢排都成日落雨啦。咁落雨嘅時候咧，其實應該都係冇乜特別嘢嘅。咁但係一到落雨嘅時候咧，我就唔係以前我唔係應細個好中意落雨。咁但係依家落雨嚟講啦，我就覺得香港落雨我就覺得唔係咁 OK 嘅，因為我中意嗰啲係啲好凍嘅地方，又好乾燥嘅地方啦。咁落住雨咧，喺窗口邊咧，斟住杯咖啡咧，咁啊睇住落雨其實好舒服嘅。咁我記得最享受就係喺冰島啊，冰島。咁我哋去睇子夜太陽。咁但係嗰度啲酒店咧就係你當個貨櫃搭成都好啦，同埋冰島成日都會落雨噶嘛。咁同埋佢哋落雨嘅時候咧，佢唔係好大雨，總之就係嗰種氣氛係好舒服嘅，涼啦。佢啲雨係濕咗入嚟，但係因為乾燥咧，好快又乾翻嘅。咁我就慣咗喺未夠時間，夜晚食完晚飯9點零鐘到啦，因為冇日落噶嘛，我哋係10點半開車夜晚就去一個叫 Loft
Cape 嘅地方，北角嘅地方去睇呢個子夜太陽。咁食完飯冇嘢做，有冇電視睇，咁又斟杯咖啡，咁啊坐喺窗邊度望下風景啦。其實冇乜風景嘅，因為冰島咧又冇樹啊，全部都月球表面咁樣。咁啊，只不過又無聊得滯，咁樣就 enjoy 下呢個氣氛啦。咁我就斟杯咖啡，坐咗喺個窗邊度睇，即係欣賞雨景啦。咁喺欣賞雨景嘅同時咧，除咗我哋之外咧，其實隔離度有間酒店啊嘛，都係類似貨櫃砌成嘅，但係唔平㗎啲酒店啊。咁我見到貨櫃嗰度咧就有一對外籍嘅男女啦，咁就出咗嚟，咁啊亦都喺度飲咖啡。不過佢哋係因為食煙啊，佢哋出咗出邊嘅，就喺個outdoor出邊，我就喺裏邊。咁佢哋就擔住把遮，其實距離唔遠嘅啫，因為好清楚都佢哋嘅樣貌啊，食緊煙啊，我大聲啲 say hello 嘅話咧，佢哋聽到嘅。咁佢又望住我啦，咁又 hello，我攞杯咖啡 hi 咁樣，佢哋係咁樣啦。我話quit 咗啦，咁樣我唔煲啦，唔煲煙啊，應該話嚇咁。咁佢哋就繼續欣賞雨景，我就繼續喺度飲咖啡。咁但係去到差唔多，我諗大概1-2分鐘後到啦，我又見到個男仔咧。嗰個煲煙嘅男仔咧，就突然間咧好緊張咧，好似口煙辣到咁嘅情況，成個跳起嘅。個女仔望佢咩事啦，個男仔手指指喺豬隻手啦咁樣。咁個女仔望一望我啦，就問我有冇膠布啊？問我膠布。咁因為其實唔遠嘅地方，佢大聲嗌少少我就聽到啦。有冇膠布？我有，我攞過嚟俾你啦咁樣。咁我攞出去出邊，咁啊擔住把遮去到嗰度啦。咁樣就俾佢哋啦。咁啊傾咗兩句啦。我話頭先咩事啊？你突然間係咪嗰個煙頭 smoke 嗰個 secret 整到你咁樣？佢話唔係啊。佢話佢喺度睇緊嘅時候咧，因為落緊雨有啲煙啊幾靚啊。睇緊嘅時候咧，佢突然間隻手咧好似俾人戒咗啫咁樣，咁就好痛啦，就損咗嘅。但係當時嚟講係側邊乜嘢都冇嘅，係乜都冇㗎咁樣。咁我摸下隻手啦，咦係喎，隻手損咗，似係啲貓爪過嘅，唔係刀界，係啲貓爪過嘅。咁我就望側邊應該冇乜嘢啦咁樣，咁就傾兩句啦。咁就見到佢哋應該係嚟自英國嘅一對男女啦。咁我見到個女仔心口咧係戴住一個圖騰啊，應該點講咧？係一粒紅寶石，而個紅寶石側邊咧，係好似大衛星咁樣嘅。咁我望住佢，真係我都 get 到有少少嘢㗎啦。我望下佢，跟住個男仔咧又係戴住同一樣嘅 pattern 啦，又係一粒應該係紅寶石啦，我唔知佢堅定流啦。個 pattern 咧又係一個好似大衛星咁樣噶，咁佢兩個啦，咁啊見到啦，我就真係佢哋話由蘇格蘭嚟嘅英國嚟嘅咁樣，咁我就同佢講：你哋睇子日太陽，我哋都係啊，邊度嚟啊？香港嚟啊咁樣，一寒暄兩句啦咁樣，咁就我話一陣間喺呢個North Cape 嗰度見啦，因為大家全部都去嗰度地方啦，冇得走噶啦，咁啊翻去我都差唔多出發啦，咁我哋坐車。咁我哋去到嗰度咧，就其實裏邊有展覽室嘅，其中一個展覽室咧就係話太王係嚟過呢度，所以留低一啲紀念品喺度，又唔知係匕首啊定咩啦，唔記得咗啦。咁樣留低咗之後啦，咁我哋又喺嗰度撞翻嗰對男女，同埋嗰度嗰個燈光比較暗啲嘅，咁樣。咁我哋話差唔多咯，都就嚟12點啦，可以睇到子夜太陽啦。我哋一出到去咧，本來好好天氣嘅，突然間咧又狂風大作，又好大霧啊，遮實晒㗎啦。咁呢個我都試過，因為上去10次咧，其實有5次都會咁嘅情況嘅。咁我同佢講翻啊，又嚟啊！我呢度等一陣啦，可能個霧咧，即係個雲層過咗就會睇到好清楚，就 OK 㗎啦，冇問題㗎啦。不如我哋等一等，入翻餐廳裏邊啦咁。咁我都同啲團友都話你哋可以出去吹下風都得嘅，因為呢個情況咧就幾特別嘅，因為其實係雲層裏邊嚟嘅啫。咁啊喺個雲裏邊嘅，因為高啊嘛個位，咁啊比較濕啲啊，你就可以唔怕凍，我哋吹下風啦。如果唔係咧，就喺餐廳裏邊等，即係陣間啲雲散咗咧，你就可以去個地球儀嗰度咧影相噶啦，就睇個子夜太陽。咁我就即係同啲團友講好咗之後啦，就 free time 㗎啦嘛，因為未夠鐘啊嘛，咁我就喺嗰度飲杯咖啡啦，因為領隊就有平啲嘅價錢嘅，咁同埋嗰時都差唔多接近12點鐘啦已經，咁飲翻杯咖啡。如果對男女咧，
有一個隔離喎，唔知好似成日黐住我咁樣嘅咁樣就飲杯咖啡啦，飲完咖啡跟住我哋行翻出去睇下啦，因為幾尷尬啊嘛，又唔知有冇好講咁樣，出邊，希望我行到出邊，大家行啊近啲行啊遠啲行遠啲啊，唔使咁尷尬啦。咁我出咗玻璃門之後咧，真係好大霧，大霧到咧，我諗望嘅視線範圍，我諗唔夠20尺到啦，但係隱約見到人影嘅。咁我哋就去翻嗰個地球儀，其實知道地球儀個方向喺邊度嘛，因為嗰度啱啱出去就懸崖咧，就望到嗰個太陽落到水位上翻嚟㗎。一路照行過去啦，其實都好大風啊，吹到咧七彩啦。喺行之喺大霧之中咧，隱隱約約呢個男仔身邊一啲經過，而個男仔之後又嗌咗聲，隻手咁一抽一抽嘅，我睇到佢啲右損咗啦。開始我覺得有啲唔妥啦，因為佢解咗嘢之後咧，我就覺得有嘢喺我身邊經過，而嗰個女仔咧就即刻揸住嗰個頸鏈啊，紅寶石頸鏈。個男仔就揸住紅寶石頸鏈，跟住我仲開玩笑，哇！你兩個係巫師啊，係女巫啊，男巫咁樣。佢兩個咧就即係表情係尷尬嘅，又冇否認又冇承認。但我見到喺霧裏邊，你可以整損手，一定有啲嘢嘅。我哋話不如入翻裏邊先啦，同埋依家真係好凍，唔知點解特別凍。佢哋兩個之前佢哋兩個未出嚟都冇咁凍嘅，出咗嚟之後更加凍。入翻餐廳裏邊啦，我見跟住選咗咧戒係咩咧？係黐鋸戒嗰個嘅咁樣。我又膠布又預備啦，貼咗兩塊膠布啦。喺度傾啦。佢都有講嘅，後來佢有講明嘅。其實佢哋又唔算係巫師，只不過佢哋係信咗一個教，就跟咗一個話自己女巫嘅，做一啲祭典嘅嘢。佢話依家呢個喺英國喺世界各地咧都好流行嘅。佢哋都會帶住一個大衛星，有粒寶石作為即係一個標記啦。佢帶佢哋去就係認識呢個世界嘅精靈嘅嘢啦。因為北歐啊同埋呢一個冰島啊嚟講咧，就好多精靈存在嘅。所以佢哋嚟到北歐呢度啦，去到 Lapland 呢個地方上面睇指日太陽，而沿途經過咧都會經過一條精靈大道啦。同埋沿途都係去啲森林裏邊啦，做啲 meditation 嘅嘢啊。因為夏天嘛，你睇只係睇啲夏天。北歐夏天嚟講啦，瀑布有翻啦，瀑布嘅水啦、草地啦、嗰個地衣啦，都係帶住好有重嘅靈性。佢哋咧就其實跟住呢個團，大概10零人度啦。就去北歐嘅，而去到中間上到挪威之後峽灣咧，其實個團就完啦。佢哋繼續北上去睇子夜太陽，就咁啱就係同我即係隔離酒店就認識咗佢哋。佢哋又講翻佢哋呢一個所謂導師團教即係學嘅嘢睇嘅嘢咯。同佢哋話喺森林嗰度係做個 meditation 嘅時候咧，好似係出錯咗少少嘢嘅。定係唔知啲咩問題，但係應該未完嘅，而個導師咧就算數啦。佢話同埋個導師好似都係有少少驚慌嘅狀態之下完成咗一個儀式咁樣啦。我心諗你唔係拜撒旦係嘛咁樣？佢話佢哋唔係嘅，佢哋係信呢個精靈，所以嚟到北歐呢一度。但係我好奇怪喎，但係點解你身邊出現令到你會選嘅咧？咁樣做咗啲乜嘢咧？咁樣佢都唔知，佢淨係知道喺峽灣嘅地方，應該喺 Bergen 嗰個地方。平時我哋都會去到噶嘛。但係佢哋喺上山上邊咧係嗰啲石搭起啊，就圍住石。做好似石塔咁樣嘅，好多登山者都會做呢樣嘢啦。西藏又有，喺北歐有噶，搭住咗喺度啦，就做一個meditation 嘅儀式，就係請大地嘅精靈嘅神咧，係 protect 佢哋嘅。佢哋話做完之後咧，反而覺得有少少問題啦。有啲團友開始有啲唔舒服啦，提早離開啦。有啲又係成日界選手啊，瞓醒無端端選晒咁樣。今次到佢哋啦。但係我覺得。我同佢講，你見喺霧裏邊好似係有啲嘢經過而令到你哋受損咧、受傷咧咁樣。佢哋都覺得係有嘅，同埋佢哋煲煙啊，即係上嚟之前煲煙咧，又無端端受損咗。我話你哋小心啲喎，你哋最好 check，你哋係咪請咗啲唔啱嘅嘢，或者係中間儀式得罪咗一啲地精靈咧發生嘅問題咧 Tora 嗰啲咁嘅問題咧咁樣，最好揾翻你哋嘅 master 去搞翻掂佢啦咁樣。即係佢有聽到我講嘅。
咁佢哋就始終都係寒暄幾句啦，同佢唔熟啦，咁佢哋又聽完意見啦。咁我哋其實之後嗰個全日個太陽都冇出過嚟啦，因為嗰個真係太大霧，咁啊好失望。第二我哋又冇喺度留得太耐，因為去到半夜差唔多接近1點鐘啦，咁我哋要翻落去。咁翻落嘅時候咧，大家唔同車啊，咁樣佢哋坐翻架車，我哋翻我架車，跟住翻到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兩間酒店都近嘅。咁我翻到去沖完涼啦，臨瞓之前啦，咁佢都見到佢哋兩公婆，即係嗰對情侶啦。咁我都再提一提佢哋啦，我話你哋自己最好揾翻你個 master 睇低咩事，如果唔係咧都幾麻煩嘅咁樣。咁到第二朝啊起身啦，咁我哋都走啦。大家時間差唔多走㗎啦，因為咁我都見到佢咧又損咗忽咯，即係又有啲痕啊，拗損咗。我話你都幾 serious 喎，真係有啲問題，你真係要睇睇佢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呢都幾麻煩。咁我話，因為你落翻去挪威附近啦，或者你翻去芬蘭，或者翻到去係新機都好啦，你上網搜尋下有一啲類似佢哋當地嘅薩滿咧，睇下有冇幫到你咯咁樣。咁跟住大家就分道揚鑣，我就飛翻落芬蘭，佢哋就去第二度啦咁樣。咁中間之後個情況係點咧？就呢樣嘢就真係暫時唔知道。咁所以喺我運遊唔係運遊咧，做嘢喺呢個周圍去嘅時候咧，其實都遇到好多好特別奇怪嘅嘢嘅。咁今次呢一個係喺北歐，我哋睇支日太陽嘅時候咧，撞到有呢個情況咯。之前我冇乜點講嘅，咁就可能我過多2本書就係會將你故仔擠落去啦，係啦，因為嚟緊今次呢本書我都有10幾個故仔擠咗落去嘅，咁同埋有啲當地嘅資料啦，咁就應該都會再出多幾本啊，希望啦，咁樣之後睇銷量啊，咁樣咯，係啊。咁至於另外一啲東南亞或者近排所遇到嘅靈異經歷嘅話咧，我都會慢慢再同大家講噶。啊，咁樣咁就時間就差唔多啦。啊，咁樣咁就睇下下一集我係現場直播啊，定係錄影啦。因為嚟緊七月咧，呢個七月咧，其實我都有幾個地方要飛啊，咁所以咧好搭唔啱禮拜五咧，所以就錄影定先咯。咁至於8月份啦，我翻班嘅，咁又我幾時再開班啊？澳洲船牌啊，應該7月尾啦，8月頭我會開翻澳洲船牌啦，同埋咧個波爺頌缽療程咧，我都會開翻嘅。咁啊，到時大家留意 Facebook 啦。啊，最緊要就係記得啦，我嗰個9月份嘅日本團啦，呢個大阪靈性團啦，呢一個咧咁繼續做收緊客㗎。咁如果要報嘅可以快啲啦，睇睇啦，因為日本嗰邊都啲房今年幾緊張。咁我哋可以去到鞍馬寺，可以去到三十三觀音堂同埋安倍晴明嘅呢一個神社嗰度啦，同埋鞍馬寺呢個臼井靈氣。咁如果大家有收集臼井靈氣嘅話咧，咁可以喺嗰度咧叉下電啦，或者有啲冇學嘅朋友去到嗰度話，我亦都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將裏面自己嘅嘢 return 翻一次嘅，係啦咁樣咯。咁就埃及團有朋友問過我，咁我應該會喺12月頭會開翻個埃及噶啦，因為主要航班嘅問題啦。咁亦都係留意下 Facebook 噶啦，咁樣啦。咁好啦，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樣咁喺度多謝大家支持啦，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分享啦。OK，好啦，拜拜。